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咁啊，而家係差唔多中午嘅1點鐘啊，可能好多標迷就食緊晏晝啦，或者已經食完晏晝啦。咁啊好啦，咁啊豬仔咧介紹呢隻手錶咧，就希望大家喺 lunch 嘅時候可以睇到啦，就係一隻 Orient 嘅 Sun and Moon 啊，嗱唔係 Moon Face 啊，係 Sun and Moon。咁啊，日本嘅自動機械機芯啦嚇，咁啊 Orient 就大家應該睇我嘅頻道應該唔陌生噶啦，一個相思嘜頭嘅 logo，一隻性價比值高嘅品牌嘅手錶。咁好啦，Orient 咧就我手頭上呢一隻咧 Sun Moon 咧就做咗呢個銀白色嘅錶盤嘅嚇，拉近少少嘅打入俾大家睇先。銀白色嘅放射性紋嘅錶盤，光身嘅錶盤啊，跟住咧就做咗一啲刻度啦 ，index 嘅都係做咗銀色，時分秒針咧都係用咗銀色光身嘅秒針嘅嚇。咁個刻度咧就係做咗字釘嘅凹凸嘅字釘啊，凸起嘅字釘嘅，咁非常之立體感夠強啦，就唔係做咗私人嘅。咁另外咧個日曆咧雖然就冇一條金屬邊線框住佢，但係咧個日曆咧就係做咗粒坑嘅，你見到凹咗2層落去嘅凹坑嘅嚇，咁非常之靚仔啊個做工。好啦，亦都寫住咗 Orient Automatic 咁樣樣嘅嚇。咁好啦，咁啊11點位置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星期盤嚟嘅嚇，星期幾咁樣嘅星期盤。嗱呢個角度睇咧就有啲條子嘅直紋喺度嘅，你見到打動有啲條子嘅直紋嘅，咁啊寫住星期幾用指針顯示啦嚇。咁而6點位置咧，5、6點位置呢個咧就係一個 Sun and Moon 啊，下面都寫住 Sun and Moon，上面咧就日頭見太陽，夜晚就見月亮嚇，下面亦都係有一啲條子壓紋喺度嘅。咁你見到兩個標圈咧都係有一條銀色嘅金屬邊線咧框住佢，突顯咗個層次感嘅。咁呢隻錶咧就採用咗呢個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啦嚇，咁啊更加耐磨啦個鏡面就，咁啊東方嘅藍寶石玻璃錶面咧就豬仔唔多講啦，一般都9度10度噶啦，一般都9到10度噶啦嚇，咁啊超過8度嘅。咁呢個藍寶石硬度咧就藍寶石玻璃嘅硬度咧就非常之耐磨嘅。好啦，咁原藍寶石玻璃錶面咧嘅旁邊咧就做咗銀色光身嘅不鏽鋼圈嘅。咁你錶腳位置咧都做得幾靚喎個做工咁咧就拉絲間咗一行拋光，延伸到側邊咧就係做咗拉絲嘅。咁錶冠位置咧就擺咗喺3點位置做咗一個拉推罐，咁上面都有相思嘜頭嘅 logo 嘅你可以睇下，都係 laser 咗相思嘜頭 logo， 咁呼應翻呢2點位置個相思嘜頭 logo 嘅，寫住咗 automatic。咁細心嘅標迷咧就留意到6點位置咧寫住咗 Japan 喎，係啦。咁嗱呢隻錶咧豬仔推介嘅咧就係日本製造嘅，嗱同一款咧係有唔係日本製造嘅。咁豬仔咧今日介紹呢隻咧就係 Made in Japan 嘅 F6B24嘅機芯咁啊有日曆槍啦，有星期槍嘅，亦都係有Sun Moon啦咁啊日本製造就感覺上真係好啲嘅尤其是錶面嗰啲塵或者花痕嗰啲髮絲嘅花痕喺東方嚟講咧，日本嘅 Made in Japan 版咧佢貴少少得嚟，真係有啲價值嘅。好啦，咁我睇完嗰個外殼啦，我哋睇下機芯先。剔起咗錶冠之後咧，嗱就係有停秒功能嘅。你見到而家有停秒功能啦，停咗秒針啦。咁咧跟住我哋試下向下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校到6點零鐘附近呢啲位置咧，都比較緊緻嘅成隻錶度。咁撳翻入去咧，半格校日曆，嗒嗒聲嘅一格一格跳嘅，都幾有手感㗎。向上轉動校星期。咁你個指針亦都係一格一格跳嘅。好，跟住咧，我哋試下有冇虛位先。都冇虛位㗎，隻錶都冇虛位嘅。撳翻入去咧，就係一個拉推罐，向上轉動，上發條嘅。咁40小時F6嘅機芯啦，F6B24機芯咧，40小時嘅動力儲能。咁啊上發條咧就21600嘅震頻，上發條大概20零下咧就上滿發條㗎啦。咁咧可以唔需要上咁多下嘅，其實因為全自動嘅機械機芯係啦。咁好啦，錶帶方面咧就做咗壓紋嘅黑色嘅車線錶帶啦咁咧都係斯文啲嘅錶帶，10個錶窿。另外一頭咧就寫住咗呢個 automatic 啦，Made in Japan 啦亦都有2個皮圈仔油環。
同埋一個金屬嘅不鏽鋼嘅銀色光身嘅印有 Orion 字樣嘅針扣，咁啊上面刻住嘅凹凸嘅嗰個 Orion 就唔係 laser 嘅。好啦，睇埋個標底先。嗱，標底咧睇下寫咗啲咩先，我哋好啦，標底最重要3隻字啦，見唔見到 Made in Japan 日本製造啊 F6B2 嘅機芯。好啦 ，water resist 5個巴嘅防水，50米防水，藍寶石嘅玻璃錶面 Epson 嘅自家機芯啊。咁咧個陀位咧就嗱，佢做咗透視啦，但係佢就冇做好多嘅打磨，始終都係平價嘅東方啦嘅新悶啦。咁個陀位咧就做咗 laser 有啲花紋喺度㗎，見到寫住22嘅 joules 嚇，22石嘅。咁錶帶咧就22M 嘅，裡面咧就好似啲鏡皮，有少少鏡皮咁嘅感覺嘅。好啦，呢隻錶咧就嗱，我自己覺得咧隻錶咧真係好 classic 嘅嚇，即係有 Sun and Moon 嘅機械錶，又有星期日曆，有藍寶石，有呢個日曆槍，係啦，仲要 MIJ 字釘，咁其實真係唔多嘅。如果以平價嘅嚟計啊，就算其他品牌都係唔多嘅。咁呢隻錶咧性價比值相當之高啊！尤其是佢用自家製嘅 Epson 嘅 F6 機芯，我就比較中意佢用自家製機芯嘅。一嚟有個獨特性啦，二嚟咧個穩定性相比於其他你買翻嚟嘅機芯裝落去咧就會比較好。好啦，咁啊東方咧就拉翻遠少少鏡頭先啦。咁我講埋個 size 呢隻東方嘅手錶啊，咁啊嗱個 size 咧就個錶徑咧就係41.5M 嘅直徑㗎嚇，個 spec 就打。咁我度一度先，41.5M 嘅直徑，把間尺等一陣啊。係啦，度出嚟就41.4啦。咁個厚度咧就係13.6，而個粒咧就係做咗47，係啦。咁咧嗱。拼上俾大家睇下先嗱，一隻東方嘅 Orion 嘅手錶啊嘅 Automatic 新 Moon 咧，咁啊豬仔推介咧就得一隻現貨嘅，本身有3隻嘅，但係賣下咧都未拍到片就已經賣剩得一隻啦。咁啊嗱，呢個咧就係個 tag 啦，咁啊寫住咗呢個44,000 yen 嘅定價啦，5個巴嘅防水啦。好啦，另外咧就係手錶嘅性能咧就係呢度啦。有停秒功能啦，有自動上鏈功能啦，咁錶面做咗藍寶石嘅處理啦，嚇日本製造。咁我豬仔唔識日文㗎，但係大概估到佢嗰個內容係點寫啦。好啦，咁咧嗱抹靚仔俾大家睇下先，拼上去嗱錶腳其實都做得幾靚，成隻錶好清嘅，個比例做得好好啊。咁好啦，豬仔推介呢隻東方嘅 Automatic Made in Japan 究竟幾多錢咧？豬仔推介1798蚊，1798。咁如果中意呢隻錶嘅錶迷咧，就可以嗱得一隻現貨啫，喺標題嗰度有豬仔 WhatsApp 電話嘅，可以 WhatsApp 俾豬仔就得，打俾豬仔就得嚇。咁啊話俾我聽你中意隻 Orion 係啦，新名 Moon。咁得一隻啫，咁啊屬於如果睇下邊個錶迷有緣啦，好冇？咁啊盡快揾豬仔啦，係啦。咁啊呢幾日好啲啊，月尾好啲嘅，因為有啲人係長期兩尾。日本名係長期兩尾，咁啊，所以咧月尾有機會買得到嘅。咁如果中意嘅錶迷咧，就可以係盡快揾豬仔啦，好冇？咁啊希望你中意豬仔呢個新 Moon 嘅東方日本版嘅推介。咁啊，如果你喜歡我呢條片嘅咧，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下豬仔，因為豬仔需要你哋嘅支持先會更加有動力介紹更多筍錶俾你哋嘅。如果你未訂閱我 channel，記得唔好執輸，撳埋個鐘仔訂閱。下次豬仔再有筍錶出嘅時候咧，第一時間去通知你，因為豬仔日日都有幾隻筍錶嘅，好冇？咁希望你哋中意。好啦，我哋下集見。東方嘅 Orion 新 Moon，咁啊最後俾個近鏡大家睇下，幾靚仔啊個做工真係成隻錶。啲拉絲打磨都 OK 嘅，都唔錯。咁好啦，咁我哋講到呢度啦，下集見，拜拜。